老闆娘咁遲嚟收工啊？哦，係啊，姨準備收工啦。你要買魚啊？唔係，我呢度有個冬瓜，你要唔要啊？冬瓜係啊，你行過你睇睇啦，好靚噶，逐啲種噶。咁啊？嗯，我行去睇睇啦。哎呀，咩冬瓜？嗱，你睇睇啊，逐啲種好靚嘅。哦，呢個啊？係啊，哦，你點解斬到兩碌啊？買唔得啊。咁樣啊？係啊，話有幾多年一線？8年幾咯靚女，我啲瓜好靚噶，好好食噶，我逐啲種嘅，好清甜噶。哦，係啊，泰山幾靚喎啲瓜。哦，幫你清啦，我留天日煲係啦。哦，幾錢間啊？唔使清啊。啊？要清做咩唔使清？你買嘢唔使清啊？我想換條魚啊。啊？我想換條魚。哦，你想換魚啊？係啊，我先真係好耐未真食過魚咯。哦，咁樣啊？係啊。得啦，你放呢度得啦，唔使抽啦。嗱，呢度有線條，你睇睇想食咩魚啊？細啲平啲就得噶咯。細啊，平啲噶。阿姨，呢咁細個，你夠唔夠錢？你屋企幾個人食啊？我有幾個孫仔噶。幾個孫仔啊？係啊。幾多個啊？5個。5個啊？哇，你真係多仔多科姨喎。誒，係。今年有幾多歲啊你啊？70多啦。70幾啦？哇，你身體真好硬淨喎，可以喎，仲做得菜買到。係啊。你5個孫仔，幫你幾條大啲好唔好啊？好啊。嗱，呢條啦，呢條5個孫仔搞4條啦。咁大啊？唔大啊，你屋企都有食嘛？哎呦，我個冬瓜唔值咁多錢噶，靚女。係啊，冇事，姨冇事，冇關事嘅。我哋揀啲咁細條翻去唔夠食，幫你劏咗佢啦。哦，多謝你啦。冇關事嘅姨。咦，呢條魚可能有春喎，哦，好啊，好啊，好啊。啲春啊，攞翻煎蛋俾啲孫仔食好食呢個。我啲孫仔至中意食噶啦。中意食啊？幫你梳梳起佢啦。哎呀，依100年嘅冇做咁多啦，有得食啊，有得食佢啊，得閒去行下街啊，做得做乜嘢？100年記咯嘛。唔係啊，一個人要運動噶，運動下先好噶。又係，冇做咁辛苦啦，嘛，咁辛苦做乜嘢？你睇依家前9點鐘都話未翻去食飯，幫你湯乾淨啲啊。多謝你啊，老闆娘。唉，冇關事，冇打陣你翻去啊，論論盡盡又整唔到乾淨哦。係咯，俾肉花啊，手腳又咩，論論盡盡。誒，呢條魚點幫你湯好啊？切片啦。我切片啊？酸菜魚啊煮。哦，係啊，酸菜魚都啲孫仔啊，哇，佢又中意食噶嘛，細蚊仔嘅。係咯。哦，好靚個。哇，好多蛋啊姨。係啊。哇，啲蛋好啊，蛋攞翻去，打幾個雞蛋落去放煎佢啊。係啊，好啊。即係俾我講估中啊，即係有蛋呢條魚。係咯，咁多春啊。啲蛋好，啲蛋。呢班鬼事有嘢幫老豆幫你裝好佢先好啊。好啊。呢個蛋都生根咯。孫仔俾蛋食得咩？哇，好嚟，湯魚咁輕鬆嘅老闆娘。呢啲有乜嘢？我哋日日湯都滾起咗啲。哇，你睇睇，揀個魚口咁細嚟佢。哦，睇你湯魚簡單啊，好簡單啫，湯條魚。我哋日日都開呢啲啊嘛，滾起啦咦，做乜嘢嘅？哇，你睇睇，湯魚咁輕鬆，擺得咁多人嚟買，同你幫襯你咯，你整得又乾淨又好。你食嘅嘢你要整乾淨買嘛，我哋整乾淨俾你翻去啊，就落嗰個方便咯，大家話咁麻煩啦，仲要整嘛。阿啲買魚啲人睇見你乾淨，咁咪你幫襯你嘅。哎呀，做我哋呢啲主要都係做啲回頭客噶，係咯，服務啊嘛，你服務得好，人哋就自不然回頭噶啦。係咯，做我哋呢啲服務行業嘅。得啊，你揀嗰啲魚唔使嚟嘅，係你揀得好壞佢啊！我哋日日揀啊嘛，做民生有啲。你睇，哇！你睇，我哋屋企揀唔得到噶，你屋企揀唔到啊？係啊，你屋企都肯定比我哋啲生意多俾唔到噶，我哋做生意多啊，邊個我尖尖四錢噶，要靚要鋒利啊嘛，我哋都做得生意。哇！你睇睇，咁嚟嘅，嚟風風。唉，我哋做生意啊，你冇把咁日日都話你斬個魚斬個骨頭啊，冇把手都跛咗嘛，你劏魚啊，根本劏唔到嘅。你咁多咁好切客，幫我買把嚇，幫我買把得唔得啊？買把你裝你仲多？係啊，我哋屋企咁多好重嚟噶。咁啊，我睇見你切好，
好輕鬆。你整上我阿姨啊？誒，你個你整上我，你點我頭上我有直播間啦，有同款菜多啦。哦，你識唔識買啊？直播間有啲多㗎啦，係啊，直播間。我唔識買噃。你唔識買啊？係啊，哦，你冇識買啊？你咁啦，你翻去啊，邀你仔女啊，幫你買啦，即係你個頭像啊，點呢度。如果你冇識咧，就搜索廣西姨妹，知冇？哦，啊，哦，知冇？知係啊，唔得，我要話個孫仔去買把啦，上網。可以㗎，個頭幫你得佢啦。啊，真係犀利啦！你當個盲啊，咁易都睇你，好易捉嘅，你都捉唔到。我哋屋企有啲雞鴨，拉骨都唔得到噶。你仲都得唔得噶？都得噶。哦，好易捉嘅姨，可以啊，冇問題㗎。哦，誒，我去有啲孫仔買把啦。好。啊，你睇斬唔頭，切菜咁啊，好似。幾錢把？幾錢把？幾廿蚊啫姨？啊，咁平啊？2位數啊？哦，咁平啊！唉，我有啲孫仔買把啦。嚟得啦哦。我幫攞去車俾你姨啊。哦，多謝你老闆娘，你真係好人嘅。冇事，因為有啲重啊啲魚。嚟，嗱姨，我呢度俾你啊，嗱，你魚啊，我呢度俾你，呢度啊。嗱，你行開。哦，得啦，多謝你啊，老闆娘，你真係好人嘅，你真係好人嘅。老闆娘咁遲嚟收工啊？哦，係啊，姨準備收工啦。你要買魚啊？唔係，我呢度有個冬瓜，你要唔要啊？冬瓜？係啊，你行過你睇睇啦，好靚噶，逐啲種噶。咁啊？我行去睇睇啦。哎呀，咩冬瓜？嗱，你睇睇啊，逐啲種好靚嘅。哦，呢個啊？係啊。哦，你點解斬到2碌嘅？買唔得去啊。咁樣啊？係啊。話有幾多年一線？8年幾咯喎。靚女，我啲花好靚噶，好好食噶，我逐啲種嘅，好清甜噶。哦，係啊，泰山幾靚喎啲瓜。哦，幫你稱啦，我留天日煲係啦。哦，幾錢間啊？唔使稱啊。啊？要稱嘅咩？唔使稱，你買嘢唔使稱啊？我想換條魚啊。啊？我想換條魚。哦，你想換魚啊？係啊，我先真係好耐未真食過魚咯。哦，咁樣啊？係啊。得啦，你放呢度得啦，唔使抽啦。嗱，呢度有線條，你睇睇想食咩魚啊？細啲平啲就得噶咯。細啊，平啲噶。阿姨，你咁細個，你夠唔夠錢？你屋企幾個人食啊？我有幾個孫仔噶。幾個孫仔啊？係啊。幾多個啊？5個。5個啊？哇，你真多仔多科姨喎。誒，係。今年有幾多歲啊你啊？70多啦。70幾啦？哇，你身體真好硬淨喎，可以喎，仲做得菜買到。係啊。你5個孫仔，幫你幾條大啲好冇啊？好啊。嗱，呢條啦，呢條5個孫仔夠幾條啦？咁大啊？唔大啊，你屋企都有條嘛？哎呦，我個冬瓜唔值咁多錢噶，靚女。係啊，冇事，姨冇事，冇關事嘅。我哋揀啲咁細條翻去唔夠食，幫你劏咗佢啦。哦，多謝你啦。冇關事嘅姨。咦，呢條魚可能有春喎，係。哦，好啊。啲春啊，攞翻煎蛋俾啲孫仔食好食呢個。我啲孫仔至中意食噶啦。中意食啊？幫你梳起佢啦。係啊，姨一把年紀冇做咁多啦，有得食啊，有得食佢啊，得閒去行下街啊，做乜嘢？一把年紀咯嘛。唔係啊，一個人要運動噶，運動下先好噶。又係，冇做咁辛苦啦，嘛，咁辛苦做乜嘢？你睇依家前9點鐘都話未翻去食飯，幫你湯乾淨啲啊。多謝你啊，老闆娘。唉，冇關事，冇等陣你翻去啊，論盡盡又整唔到乾淨哦。係咯，俾肉花啊，手腳要咩論盡盡。呢條魚點幫你湯好啊？切片啦。我切片啊？酸菜魚啊煮。哦，係啊，酸菜魚都呢啲孫仔啊，佢又中意食嘅話，細蚊仔嘅。係咯。好靚個。哇，好多蛋啊姨。係啊。哇，啲蛋好啊，啲蛋攞翻去，打幾個雞蛋落去放煎佢啊。係啊，好啊。即係俾我講估中嘅，即係有蛋呢條魚。係咯，咁多春啊。啲蛋好，啲蛋。呢班鬼事有嘢幫我攞袋幫你裝好佢先好啊。好啊。呢個蛋都生根咯。孫仔俾蛋食得咩？哇，好嚟，湯魚咁輕鬆嘅老闆娘。呢啲有乜嘢？我哋日日湯都滾起咗啲。哇，你睇睇，揀個魚口細嚟個。哦，睇你湯魚唔簡單啊！
好簡單啫，湯條魚。我哋日日都開呢啲啊嘛，慣咗啦，咦，做乜嘢嘅？哇，你睇睇，湯魚咁輕鬆，擺得咁多人嚟買同你幫襯你咯，你整得又乾淨又好。你食嘅嘢你要整乾淨買嘛，我哋整乾淨俾你，翻去啊就落嗰個方便咯，唔使講話咁麻煩啦，仲要整嘛。啲買魚啲人睇見你乾淨，咁咪嚟幫襯你嘅。哎呀，做我哋呢啲主要都係做啲回頭客噶，係咯，服務啊嘛，你服務得好，人哋就自不然回頭噶啦。係咯，做我哋呢啲服務行業嘅。得吧？啊，你斬嗰啲魚唔使嚟嘅，係你斬得好壞佢啊！我哋日日斬啊嘛，做能生有啲。你睇，哇！你睇，我哋屋企斬唔得到噶，你屋企斬唔到啊？係啊，你屋企都肯定做比我哋啲生意都比唔到噶，我哋做生意多啊，邊個我千四錢噶，要靚要鋒利啊嘛，我哋都做得生意。哇！你睇睇，咁嚟嘅，嚟風風。唉，我哋做生意啊，你冇把咁日多啊，你斬個魚斬個骨頭啊，冇把手都跛咗嘛，點劏魚啊？根本劏唔到嘅。你將多咁好切客，幫我買把嚇，幫我買把得唔得啊？買把你做啊，你仲多？係啊，我哋屋企將多好重嚟噶。咁我啊，睇見你切好輕鬆。你整上我呀姨啊？你講你整上我，你點我頭上我有直播間啦，有同款菜多啦。哦，你識唔識買啊？直播間有嗰啲多噶啦，係啊，直播間。我唔識買噃。你唔識買啊？係啊，哦，你冇識買啊？你咁啦，你翻去啊，L你仔女啊，幫你買啦，即係你個頭像啊，點呢度。如果你冇識咧，就搜索廣西姨妹，知冇？哦，啊，哦，知冇？知係啊，唔得，我要話個孫仔去買把啦，上網。可以噶，個頭幫你執佢啦。啊，真係犀利啦！遇到咁硬啊，咁易多睇你，好易丟嘅，你都丟唔到。我哋屋企有啲雞入大骨都唔得到噶，你仲多得唔得噶？都得噶。哦，好易丟嘅姨，可以啊，冇問題噶。哦，我去 L 啲孫仔買把啦。好。啊，你睇斬唔透，切菜咁啊，好似幾錢把？幾錢把？幾廿蚊啫姨？啊，咁平啊？2位數啊？哦，咁平啊！唉，我 L 啲孫仔買把啦。嚟得啦哦。我幫攞去車俾你姨啊。哦，多謝你老闆娘，你真係好人嘅。冇事，因為有啲重啊啲魚。嚟，嗱姨，我呢度俾你啊，嗱，你魚啊，我呢度俾你，呢度啊。嗱，你行開。哦，得啦，多謝你啊，老闆娘，你真係好人嘅，你真係好人嘅。老闆娘咁遲嚟收工啊？哦，係啊，姨準備收工啦，你要買魚啊？唔係，我呢度有個冬瓜，你要唔要啊？冬瓜？係啊，你行過你睇睇啦，好靚噶，逐啲種噶。咁啊？誒，我行去睇睇啦，哎呀，咩冬瓜？嗱，你睇睇啊，逐啲種好靚嘅。哦，呢個啊？係啊。哦，你點解斬到2碌嘅？買唔得啊。咁樣啊？係啊。話有幾多年一線？8年幾咯喎。靚女，我啲花好靚噶，好好食噶，我逐啲種嘅，好清甜噶。哦，係啊，太新幾靚喎啲瓜。哦，幫你清啦，我留天日煲係啦。哦，幾錢間啊？唔使清啊。啊？要清嘅咩？唔使清，你買嘢唔使清啊？我想換條魚啊。啊？我想換條魚。哦，你想換魚啊？係啊，我先真係好耐未曾食過魚咯。哦，咁樣啊？係啊。得啦，你放呢度得啦，唔使抽啦。嗱，呢度有條條，你睇睇想食咩魚啊？細啲平啲就得噶咯。細啊，平啲噶。阿姨，你咁細個，你夠唔夠錢？你屋企幾個人食啊？我有幾個孫仔噶。幾個孫仔啊？係啊。幾多個啊？5個。5個啊？哇，你真多仔多科姨喎。誒，係。今年有幾多歲啊你啊？70多啦。70幾啦？哇，你身體真好硬正喎，可以喎，仲做得菜買到。係啊。你5個孫仔，幫你幾條大啲好冇啊？好啊。嗱，呢條啦，呢條5個孫仔夠幾條啦？咁大啊？唔大啊，你屋企都有食嘛？哎呦，我個冬瓜唔值咁多錢噶，靚女。係啊，冇事，姨冇事，冇關事嘅。我哋揀啲咁細條翻去唔夠食，幫你劏咗佢啦。哦，多謝你啦。誒，冇關事嘅姨。
咦，呢條魚可能有春喎，你睇。哦，好啊，好啊，好啊。啲春啊，攞翻煎蛋俾啲孫仔食好食呢個。嚇，我啲孫仔至中意食噶啦。中意食啊？嗯幫你梳梳起佢啦，嗯，哎呀，依一把年紀冇做咁多啦，有得食啊，有得食佢啊，得閒去行下街啊，做得做乜嘢？一把年紀咯嘛。唔係啊，一個人要運動噶，運動下先好噶。又係，冇做咁辛苦啦，嘛，咁辛苦做乜嘢？你睇依家成9點鐘都話未翻去食飯，幫你湯乾淨啲啊。多謝你啊，老闆娘。唉，冇關事，冇等陣你翻去啊，論論盡盡又整唔到乾淨哦。係咯，餅要花啊，手腳要咩？論論盡盡。誒，呢條魚點幫你湯好啊？切片啦。我切片啊。酸菜魚啊煮。哦，係啊，酸菜魚都呢啲孫仔啊，娃佢又中意食嘅話，細蚊仔嘅。係咯。哦，好靚個。哇，好多蛋啊姨。啊，係啊。哇，啲蛋好啊，蛋攞翻去，打幾個雞蛋落去放煎佢啊。係啊，好啊。即係比較講估中嘅，即係有蛋呢條魚。係咯，咁多春啊。啲蛋好，啲蛋。啲娃鬼食有嘢幫攞袋幫你裝好佢先好啊。好啊。呢個蛋都生根咯。孫仔俾蛋食得咩？哇，好嚟，湯魚咁輕鬆嘅老闆娘。呢啲有乜嘢？我哋日日湯都滾香呢啲。哇，你睇睇，揀個魚肯細力嘅。哦，睇你湯魚唔簡單啊，好簡單啫，湯條魚。我哋日日都開呢啲啊嘛，滾香啦，咦，做乜嘢嘅？哇，你睇睇，湯魚咁輕鬆，擺得咁多人嚟買同你幫襯你度，你整得又乾淨又好。你食嘅嘢你要整乾淨買嘛，我哋整乾淨俾你，翻去就落嗰個方便咯，唔使講話咁麻煩，翻住整嘛。啲買魚啲人睇見你乾淨，咁咪你幫襯你嘅。哎呀，做我哋呢啲主要都係做啲回頭客噶，係咯，服務啊嘛，你服務得好，人哋就自不然回頭噶啦。係咯，做我哋呢啲服務行業嘅。得啦，啊，你揀嗰啲魚唔使力嘅，好，係你揀得好壞佢啊！我哋日日揀啊嘛，熟能生養啫。你睇，哇，你睇，我哋屋企揀唔得到噶，你屋企揀唔到啊？係啊，你屋企都肯定做俾我哋啲生意都俾唔到噶，我哋做生意多啊，邊個我尖尖四錢噶，要靚要鋒利啊嘛。我哋都做得生意。哇，你睇睇，咁嚟嘅，利豐豐。唉，我哋做生意啊，你冇把咁利多啊，你斬個魚斬個骨頭啊，冇把手都飛啊嘛，你劏魚啊，根本劏唔到嘅。你張多咁好切下，幫我買把。吓？幫我買把得唔得啊？買把你做啊，你仲多？係啊。我哋屋企張多好重嚟噶。咁啊。我睇見你切好輕鬆。你整上我呀姨啊？你講你整上我，你點我頭上我有條煲羹啦，有同款菜刀啦。哦。你識唔識買啊？直播間有嗰啲多噶啦。係啊，直播間。我唔識買噃。你唔識買啊？係啊。哦，你冇識買啊？你咁啦，你翻去啊，邀你仔女啊，幫你買啦，即係你個頭像啊，點呢度。如果你冇識咧，就搜索廣西姨妹，知冇？哦。啊？哦。知冇？知係啊。唔得，我要話個孫仔去買把啦，上網。可以噶。個頭幫你得佢啦。啊，真係犀利啦！遇到咁硬啊，唔多睇你，好易丟嘅，你都丟唔到。我哋屋企有啲雞啊，大骨都唔得到噶。你仲都得唔得噶？都得噶。哦，好易丟嘅姨，可以啊，冇問題噶。哦，我去邀啲孫仔買把啦。好。啊，你睇斬唔頭，切菜咁啊，好似。幾錢把？幾錢把？幾廿蚊啫姨。啊，咁平啊？2位數啊。哦，咁平啊！唉，我有啲孫仔買把啦。嚟得啦哦。我幫攞去車俾你姨啊。哦，多謝你老闆娘，你真係好人嘅。冇事，因為有啲重啊啲魚。嚟，嗱姨，我呢度俾你啊，嗱你魚啊，我呢度俾你，呢度啊。嗱你行開。哦，得啦，多謝你啊，老闆娘，你真係好人嘅。你真係好人嘅。老闆娘咁遲未收工啊？哦，係啊姨，準備收工啦。
你要買魚啊？唔係，我呢度有一個冬瓜，你要唔要啊？冬瓜係啊，你行過你睇睇啦，好靚噶，逐啲種噶。咁啊？嗯，我行去睇睇啦。哎呀，咩冬瓜啊？嗱，你睇睇啊，逐啲種好靚嘅。哦，呢個啊？係啊，哦，你點解斬到兩碌啊？買唔得去啊。咁樣啊？係啊，哇，有幾多年一線？8年幾咯靚女，我啲花好靚噶，好好食噶，我逐啲種嘅，好清甜噶。喎。哦，係啊，太新幾靚喎啲瓜。哦，幫你清啦，我留天日煲係啦。哦，幾錢間啊？唔使清啊。啊？要清嘅咩？唔使清，你買嘢唔使清啊？我想換條魚啊。啊？我想換條魚。哦，你想換魚啊？係啊，我先真係好耐未真食過魚咯。哦，咁樣啊？係啊，得啦，你放呢度得啦，唔使抽啦。嗱，呢度有條條，你睇睇想食咩魚啊？細啲平啲就得噶啦。細嘅平啲㗎。嗯。阿姨，呢咁細個，你夠唔夠錢？你屋企幾個人食啊？我有幾個孫仔啊。幾個孫仔啊？係啊，幾多個啊5個。 5個啊？哇，你真係多仔多科姨喎。誒係啊。今年有幾多歲啊你啊70多啦。 ？70幾啦誒？哇，你身體真係好硬正喎，可以喎，仲做得菜買到。係啊。你5個孫仔，幫你幾條大啲好冇啊？好啊。嗱，呢條啦，呢條5個孫仔夠幾條啦？咁大啊？唔大啊，你屋企都有條嘛？哎呦，我個冬瓜唔值咁多錢噶，靚女。係啊，冇事，姨冇事，冇關事嘅。我哋揀啲咁細條翻去唔夠食，幫你劏咗佢啦。哦，多謝你啦。誒，冇關事嘅姨。咦，呢條魚可能有春喎，係咪？哦，好啊，好啊，好啊。啲春啊，攞翻煎蛋俾啲孫仔食好食呢個。嚇，我啲孫仔至中意食噶啦。中意食啊？嗯。幫你梳梳起佢啦，嗯。係啊，姨一把年紀冇做咁多啦，有得食啊，有得食佢啊，得閒去行下街啊，做得做乜嘢？一把年紀咯嘛。唔係啊，一個人要運動噶，運動下先好噶。又係，我做緊辛苦啦，咁咁辛苦做乜嘢？你睇依家前9點鐘都話未翻去食飯，幫你湯乾淨啲啊。多謝你啊，老闆娘。唉，冇關事，冇等陣你翻去啊，論論盡盡又整唔到乾淨哦。係咯。頸要花啊，手腳要咩？論論盡盡。誒，依呢條魚點幫你湯好啊？切片啦。我切片啊？酸菜魚啊煮。哦，係啊，酸菜魚都呢啲孫仔啊，蛙佢又中意食嘅話，細蚊仔嘅。係咯。哦，好靚個。哇，好多蛋啊姨。係啊。哇，啲蛋好啊，蛋攞翻去，打幾個雞蛋落去放煎佢啊。係啊，好啊。即係比較講估中嘅，即係有蛋呢條魚。係咯，咁多春啊。啲蛋好，啲蛋。啲蛙鬼食有嘢，幫攞袋幫你裝好佢先好啊。好啊。呢個蛋都生根咯。孫仔俾蛋食得咩？哇，好嚟，湯魚咁輕鬆嘅老闆娘。呢啲有乜嘢？我哋日日湯都滾起咗啲。哇，你睇睇，揀個魚咁細力嘅。哦，睇你湯魚簡單啊，好簡單啫，湯條魚。我哋日日都開呢啲啊嘛，滾起啦，咦，做乜嘢嘅？哇，你睇睇，湯魚咁輕鬆，擺得咁多人嚟買同你幫襯你咯，你整得又乾淨又好。你食嘅嘢你要整乾淨買嘛，我哋整乾淨俾你，翻去就落嗰個方便咯。你講話咁麻煩，翻住要整嘛。啲買魚啲人睇見你乾淨，咁咪你幫襯你嘅。哎呀，做我哋呢啲主要都係做啲回頭客噶，係咯，服務嘛，你服務得好，人哋就自不然回頭噶啦。係咯，做我哋呢啲服務行業嘅。得啦，你揀嗰啲魚唔使力嘅，係你揀得好壞佢啊！我哋日日揀啊嘛，做民生有得醫。你睇，哇！你睇，我哋屋企揀唔得到噶，你屋企揀唔到啊？係啊，你屋企都肯定做俾我哋啲生意都俾唔到噶，我哋做生意多啊，邊個我千千四錢噶，要靚要鋒利啊嘛。我哋都做咗生意。哇！你睇睇，咁嚟嘅，利豐豐。唉，我哋做生意啊，你冇把咁利刀啊，你斬個魚斬個骨頭啊，冇把手都跛咗嘛，你劏魚啊，根本劏唔到嘅。你將多咁好切下，幫我買一把。吓？幫我買一把得唔得啊？買把你做啊，你仲多？係啊。我哋屋企將都好重嚟噶。咁啊。我睇見你切好輕鬆。你整上我呀姨啊？你講你整上我，你點我頭上我有條煲羹啦，有條拌菜刀啦。哦，
你識唔識買啊？直播間有啲多㗎啦，係啊，直播間，我唔識買噃。你唔識買啊？係啊，哦，你冇識買啊？你咁啦，你翻去啊，L 你仔女啊，幫你買啦，即係你個頭像啊，點呢度。如果你冇識咧，就搜索廣西姨妹，知冇？哦，啊，哦，知冇？知係啊，唔得，我要話個孫仔去買把啦，上網。可以㗎，個頭幫你執佢啦。啊，真係犀利啦！遇到咁猛啊，唔多睇你，可以執嘅，你咪執唔到。我哋屋企有啲雞鴨拉骨都唔得到㗎。你仲都得唔得㗎？都唔都得㗎？哦，可以執嘅姨，可以啊，冇問題㗎。哦，誒，我去 L 啲孫仔買把啦。好。啊，你睇斬唔頭，切菜咁啊，好似幾錢把啊？幾錢吧？幾廿蚊啫姨？啊，咁平啊？ 2位數啊？哦，咁平啊！唉，我 L 啲孫仔買把啦。嚟得啦哦，我幫攞去車俾你姨啊。哦，多謝你老闆娘，你真係好人嘅。冇事，因為有啲重啊啲魚。嚟，嗱姨，我呢度俾你啊，嗱你魚啊，我呢度俾你，呢度啊。嗱你行開。哦，得啦，多謝你啊，老闆娘，你真係好人嘅，冇事冇事姨，你真係好人嘅。